呢個係上海釀凍番茄，係咪好靚咧？我就用咗啲 wasabi 同埋啲芝麻醬撈嘅，咁所以有少少酸酸地，又有少少辣辣地，非常好食㗎。做法呢就係先將啲番茄解個十字，然後呢倒啲滾嘅水落去，10分鐘後呢就拎出嚟抌落去冰嘅水嗰度，咁就可以呢起皮㗎喇。然後呢切咗個頂，起晒中間啲囊。跟住呢醬汁嗰啲料呢撈埋晒。撈完之後呢，筍呢同埋雲耳呢擺晒落去，就釀晒落去番茄嗰度。番茄呢擺落雪櫃嗰度1-2個鐘，咁呢就拎翻出嚟食呢就好好食噶啦。大番茄、雲耳、筍、高居筍、雞汁、芝麻醬、糖、wasabi。如果你唔係想素嘅呢嚇，你可以加啲新鮮蟹肉嘅。